屬猴嘅朋友呢，今年會比較古怪啲，因為猴同蛇呢又六合好啦，但又刑沖又唔好啦，所以凡事呢反反覆覆，所以要跟得好足。如果你係做project 嘅，做管嘢嘅，你要親為睇緊啲好啲。所以喺行業方面呢，大力做公關，亦都有利於做研究性質嘅行業，甚至可以獨立解決問題。財方面叫勞中生財，由於佢本身含有刑沖啦，所以千祈唔好做非法嘅嘢，正財好啲。所以感情方面呢，平淡而長久啊，因為佢有沖有合嘅關係。健康方面呢，多注意肺同腎方面嘅問題。即係一句説話，唔好太夜瞓覺啊！屬猴嘅朋友多啲休息。屬雞嘅朋友呢，今年同蛇三合係12生肖裏邊最旺嘅、最好嘅一個生肖，所以非常吉利，人緣同財富都旺。不過又容易俾人呷醋，容易出現小人，所以千祈唔好咁囂張，都要低調一啲。桃花唔錯嘅，因為合嘅關係，所以喺工作方面呢，大力於做人事有關嘅行業，娛樂事業、電影、歌唱都得，創作性質行業做好多新嘅嘢諗到出嚟㗎，管錢嘅行業都得，所以多才多姿。屬雞嘅朋友，財方面呢，係12生肖裏邊當然係最豐厚一個啦，因為個三合嘅原因。如果你工作添係對錢有關係嘅，譬如銀行家啦，或者娛樂事有關係嘅，揾錢會更加多一啲添。喺個感情方面呢，人緣同桃花都一樣咁興旺，所以未結婚嘅又到結婚期咧，應該喺今年結婚；已經結咗婚嘅又應該補度嘅蜜月更加恩愛一啲。但係因為個桃花較為旺啊，所以都要小心第三者好啲。整體嘅身體健康唔錯嘅三合，咁樣但係就唔好縱慾一滯，因為桃花太旺，否則呢就容易生病。所以雞嘅朋友都係適可而止。屬個狗嘅朋友呢，表面同蛇好似冇乜關係，其實同今年嘅流年係有合㗎。所以人緣都唔錯，整體呢個分析能力特別強，事業會比較平穩。咁喺事業方面做咩行業最好呢？首選就做分架設施嘅行業，亦都適宜做教育、辦教育啊、辦宗教或者分析性質嘅行業都特別有利。所以如果你做高科技 IT， 今年唔錯嘅，屬狗嘅朋友。財方面嚟講呢，都係名大於利。而且呢個財呢，同人事有關，會因人事而生財。咁樣感情方面呢，又小心多嘢講一頭，容易有口舌。但整體嚟講都係好嘅，凡事忍讓一啲就冇事㗎啦。健康方面嚟講呢，小毛病比較多，小意外比較多，大事就應該冇乜，因為今年應該冇一個緊要嘅沖㗎，所以凡事嚟講慢慢嚟，一定冇事。恭喜發財，身體健康。